台長啊，係阿台長未翻，阿牛喺度，仲有一位古生喺度，請講啊。你好，琴日城市論壇，琴日睇咗啊，琴日譚公主嗰個詹會中完全唔跟嗰度走人，又話咩代表中立喎，代表唔係代表政府喎，佢話。唔係佢發爛渣走，但係其實佢就係攞呢個曝光率啫。今日見報，而家啲年輕人根本就冇希望，都睇唔到將來，根本就冇將來。我哋其實都唔係話想同佢即係下下搶佢，唔係佢講嘢太離譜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俾阿韋少力就去搶佢咪，即係所謂搶咪也者就係你未講完，我又講咁樣係嘛？咁我又係咁你都可以學我哋嘅。咁佢話我哋下邊有啲人噓佢，喂大佬，我一開口就俾啲維園阿伯噓啦，噓咗成日，即係3 part 啊，做3 part 俾佢噓足3 part 啦，係咪？又講粗口90幾樣，係咪？即係我哋係念在佢年紀咁大，我哋梗係唔會即係同佢即係喺度鬥惡啦，啱唔啱啊？不過琴日就係因為即係我哋而家話見到喺現場好多紅衫軍，咁啊因為冇人坐啊嘛啲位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哋嗰啲社民連嗰啲年青人就入去坐咁解啫，仲有係嘛？我又冇去動員，係嘛？我淨係通知我職員話我要去呢個城市論壇，咁啊佢哋需要我哋有10個8個人入去入邊咧，就坐低發表意見，咁就係咁啫嘛，係咪？咁結果嚟咗成40人，咁冇計㗎，係嘛？因為你個幫主去論壇，咁啊維園阿伯係要維園阿伯可能要圍攻幫主，咁啲細路梗係話，去睇下幫主點樣俾人圍攻先，係嘛？咁解啫，咩問題啫？香港3萬元美金個人人均，點解要年輕人要過啲咁嘅生活，同埋香港市民過啲？唔係佢哋有一種講法咧，包括啲老人家，就我50、60年代都好辛苦，我都係覺得係，因為我哋都係50年代出世嘅人。喂，嗰陣時個個都好辛苦，都係過啲豬狗不如嘅生活，但係我有希望啊嘛，我有向上流動嘅機會啊嘛。而家個社會咁富裕，但係你冇向上流動嘅機會啊嘛，呢個係一個最大嘅社會啊嘛，唔係 M 型社會啊嘛，呢個最大嘅問題喺呢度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一個人窮，舊陣時我哋就怨窮就係你自己條命。你勤力啲啦，你就會唔窮噶啦，係咪就咁樣？但係而家勤力都冇用啊嘛，你都係一樣繼續咁窮啊嘛，呢個先係問題所在啊嘛，所以咪當年勤力咧就2餐溫飽有尊嚴，依家你勤力12個鐘都可能2餐溫飽都未夠，咪咯，所以咧即係大家即係佢呢啲發咗達嘅人講乜都得啦，我哋當年都好辛苦噶，呢個即係都係要靠自己啊，捱啊乜乜啊各樣咁，即係講呢啲嘢。喂，今時今日點解會咁樣先係嘛？即係我哋社民連嘅立場好簡單嘅啫，即係一個貧窮嘅問題，唔單止係個人嘅問題。有冇得改革個高地價政策㗎？同埋嗰個唔係咯，呢個先至係我嗰日特別提出，禮拜日我特別提出一個所謂叫做咩咧？嗰個叫做即係階級矛盾啊！呢個最攞命啊，大佬係嘛？個階級矛盾你唔解決，個社會永無寧日嘅。同埋香港人同埋後生仔女對社會越嚟越不滿啊，同埋唔知喺邊度宣泄嘅渠道。係，所以今年7一咪好多後生仔咯。好多謝你電話好嘛？咁我哋咧就跟住要即係再聽其他啲聽眾嘅電話。咁啊聽佢哋電話之前呢，即係其實我都要講下琴日呢單嘢嘅，喺城市論壇啊，搞到阿詹培忠起身行人，今日啲左報梗係圍攻我哋啦，係咪先？即係話我哋唔俾人講嘢，係咪？咁啊最近啲左報咧就不單止喺呢個問題圍攻我哋，嗰日我哋有部分社民連嘅成員，即係留守呢個政府總部，佢都一樣話我哋搞暴力嘅行動，咁啊就將我哋喺議會裏邊呢所有呢啲嘢就串聯埋一齊嚟講，即係要抹黑我哋，即係社民連成為一個即係神憎鬼厭，即係一個暴力嘅政黨啊！咁呢個就係文匯報同大公報咧即係為我哋社民連定性。眾所周知，文匯大公就係共產黨嘅喉舌，係嘛？咁亦都係即係話佢哋喺文宣方面咧，即係佢必須要對一啲反對派咧做一啲定性嘅。間時就好中意話啲民主派嘅人就反中亂港。係嘛？咁而家對我哋社民連嘅定性咧，佢一方面咧又樂見我哋咧，即係同其他民主派唔同，咁啊令到民主派咧，即係佢認為咧呢個就係民主派冇辦法團結，係嘛？咁我哋又變咗罪魁禍首。一方面佢就喺度挑撥離間，係嘛？包括今日有條契弟叫桂廷光，
係嘛？呢條僆仔20幾歲就及另外一個姓貴嘅明報寫咗篇嘢啊，我是投機主義者嗎？咁跟住咧就就話暗示阿貴先至係咁樣，關你叉事咩？大佬你毛都未出齊，啱唔啱啊？你呢個貴廷江飲多啲奶水先啦，係咪？你唔好學人喺度指手畫腳，係嘛？民建聯呢啲咁嘅小子，老實講。如果民建聯仲用呢啲人，即係代表民建聯呢個黨係完全冇希望啊！啲投機取巧嘅人係嘛？你又喺度即係吹捧佢係嘛？令到所有嗰啲原本傳統嗰啲左派，身水身汗去打拼係嘛？結果咧就俾呢啲咁嘅投機分子係嘛？投機取巧嘅人咧就可以上位啊！民建聯遲早都執笠啦，係咪？我哋聽下林生電話，林生你好。